初我只愛你一個，心裏有句說。大家好，我係神田汽車音馬昌啊！大家係咪聽到唔夠喉呢？放心，一陣間會俾大家聽。咁今次呢部呢，就係海豹啦，亦都係裝翻喺凳底，亦都係咧用翻我哋上次嘅神秘武器呢個固態網光纖嘅解碼。咁咧，所以一陣間咧，我哋就去播放。咁仲有點解咧？今次用咗呢個固態網嘅光纖解碼咧，我覺得咁大改變咧，一陣間咧先拆解俾大家。咁仲有今次咧就係一個師傅仔裝咧，就話佢親自一個人咧自己安裝。大家一陣間睇下佢如何個安裝啦，仲有睇下今次咧佢齊唔齊整，佢叫大家咧睇下，我佢鋪排嘅線咧靚唔靚喎？咁好啦，咁不如咁啦，大家聽下歌，聽完歌我先拆解。比亞迪呢個 Dyna 嘅系統出現咗啲咩問題，而點解我加咗個解碼之後呢，可以大大地發揮得到啦？咁好啦，聽完歌一陣間再講過啦，陣間見。憶當初我只愛你一個，心裏有句説話要對你説清楚，可否息風波？你對我已不錯，心裏也暗暗認我也有一點點錯。如讓你看見這痛苦中的我，誰願再掀起小風波？其實我與你好知心好清楚，但偏去製造苦楚。還願看看你想不想我？好啦，我相信大家都聽完啦，大家有啲咩感覺啊？仲有喺安裝裏邊咧，師傅仔係咪安裝得幾好啊？佢好用心機去處理呢部車。如果覺得啲位置或者佢裝得好咧，俾個 like 支持下佢啊！咁好啦，咁上條片啦，海獅啦，而家海豹亦都係裝翻凳底。咁點解我咁快推出咧？因為咧，我哋發覺用咗呢個解碼之後咧，再加翻 DSP 嘅時候咧，我發覺個聲音咧真係好大改變。咁我就有少少唔憤氣點解我唔用佢個 Dyna 點解會好似個高音各方面都好似識發翻聲咁樣咧？咁我就了解啦。原來咧，終於就俾我哋揾到啦，揾到啲文章啦。咁佢寫啲乜嘢咧？佢就話原來喺揚聲器裏邊咧就全部由 Dyna 嘅提供嘅。咁原來咧個 Amplifier 咧係由比亞迪啦同埋第三方嘅國內嘅公司咧就去研發出嚟嘅。咁仲有我就曾經都揭開過呢隻 M 睇啦，我真係冇打邊一度做邊有啲乜嘢係有邊間工廠啦。咁我相信咧好大機會咧，肯定係原裝隻 Amplifier 咧同呢個 Dyna 係夾唔上嘅。咁所以咧，咁今次咧俾我哋咧咁樣避開咗之後咧，發覺咧原來可以大改變。咁我都講啦。如果有啲客人咧，依幾日咧都走嚟問我我係咪可以換喇叭點樣啊？我可以話俾大家聽，千祈如果第一步嘅升級如果唔係想使太多錢咧，直接喺 DSP 裏邊升級咧，然之後咧就解決所有嘅問題先。咁將來咧你先至換喇叭咧，我相信咧咁樣咧就唔會行一條冤枉路。咁仲有有啲客人話：咦，好似換 DSP 咧會貴啲我都輕輕講先啦。以往傳統我哋買隻4聲道嘅 Amplifier 啦，我哋咁樣講下先4聲道 Amplifier 啦，當你買4000蚊，咁你推4隻喇叭，咁而家16隻喇叭，或者甚至乎20幾隻，咁你真係要買4隻至5隻，係咪去到16,700蚊呢？而又冇 DSP，仲未計其他安裝或者各樣嘅配件呢？咁如果搞埋，好似用翻以前嘅方法擺落嚟，咪要去到幾萬蚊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其實如果調翻轉去睇咧，因為你咁多隻喇叭，你架車需要用咧，其實我覺得而家呢套音響係平過以前好多啦，咁仲有慳翻好多錢，唔需要再買喇叭添。咁仲有啦，我下一條片咧，我應該咧就好快咧就小鵬啦，已經有個客人約咗我哋下一部車咧就會拆解小鵬，睇下佢咧裏邊又會發生啲乜嘢。因為咧原來咧今次嘅香港嘅版本同國內嘅版本咧，小鵬咧個喇叭好似有啲唔同嘅。咁我希望咧等我加深了解，睇下嗰件事係咪事實，我先同大家公佈啦。咁好啦，睇到嚟呢度仲係撳到入嚟咧，證明咧大家都中意關於汽車音響噶啦。好啦，大家記得中意關於汽車音響嘅頻道，記得訂閱撳埋隔離嘅鐘仔，撳咗鐘仔之後咧，用最快嘅信息咧直接會俾到你噶啦。仲有關於汽車音響唔明白啦，記得直接 WhatsApp
WhatsApp 係回覆得最快嘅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咧睇下啲咩新嘅項目，或者仲有啲咩新嘅題材咧，繼續關注。仲有啊 Facebook、IG 喺 YouTube 嘅頻道都仍然見到我，仲有啊喺抖音咧都會揾到我㗎。咁我好希望咧你哋成日都揾到我啦，我好希望有一日喺鋪頭見到你哋啦。好啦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所有觀眾聽完都拍爛手掌，攞個獎靚音響，個個識欣賞。新田係最強勁啊，人人